喺我哋嘅校園入邊，有一個平凡嘅小學生，佢叫卓林。卓林係6年級嘅學生，性格比較內向，成績比較普通，但佢有一個好特別嘅愛好，就係畫畫。卓林嘅夢想就係有一日可以成為一位畫家，但係總覺得自己過得太平凡，缺乏自信。呢個係卓林嘅同學希勤，係一個好活潑開朗嘅女仔，總係鼓勵卓林追求自己嘅夢想。而冠南係卓林嘅另一位同班同學，鍾意打排球，性格直率，對排球以外嘅嘢興趣唔大，亦都唔係好理解。楊老師係卓林嘅視藝老師，溫柔而且又有耐心，善於發現學生嘅潛能，並會俾佢哋一啲鼓勵同埋指導。卓林，你參唔參加藝術節嘅繪畫比賽啊？你畫畫咁叻，一定可以攞到獎㗎。唉，我都係算啦，我都畫得唔好，而且都唔難睇我啲畫㗎啦。畫畫有咩用啊？又唔可以當飯食，不如同我一齊打排球啦，做多啲運動又可以健康啲。我真係好鍾意畫畫㗎，但係我得咩？我咁平凡，真係可以成功咩？卓林，揾我啲咩事啊？楊老師，我畫咗啲畫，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？卓林，你啲畫好靚喎，你嘅色彩運用都好好。你有冇諗過參加藝術節嘅比賽啊？吓？我真係得咩？咁梗係得啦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夢想，只要努力都可以實現㗎。卓林，你都好有天賦，要相信自己啊！哇，卓林，你畫啲畫好靚啊！你真係唔諗住參加藝術節嘅繪畫比賽咩？吓？真係好靚咩？梗係靚啦！你幅畫差唔多係全校最靚㗎啦。
林，呢啲係咪你畫㗎？畫得幾好喎，仲以為你之前唔識畫畫添。多謝你啊！其實我諗住參加藝術節嘅比賽，但係我好緊張啊！唔使緊張，我一定會支持你。你啲畫畫得咁好睇。卓林，你呢幅畫畫得好靚啊！大家都話你畫得好好啊！卓林，你呢幅畫好有創意啊，色彩運用都好好，你已經做得最好㗎啦！我覺得你呢幅畫好成功。哇，卓林，你畫得好好啊！多謝你嘅支持啊！其實我已經明白，只要我做到自己中意嘅事就得啦，拎唔拎獎都唔緊要。原來做自己中意嘅事就係可以咁快樂，即使我幾咁平凡，我都可以做自己嘅主角。喺呢一刻，卓林開始相信自己，勇敢踏上咗追夢嘅旅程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可以發光，只要揾到屬於自己嘅舞台，就可以展現出獨特嘅才華。唔好驚失敗或者其他人嘅質疑，踏出第一步先係關鍵。真正嘅快樂嚟自於自己做熱愛嘅事情，而唔係外在嘅評價。希望今年6年級畢業嘅同學喺你哋成長嘅路上，都唔好唔記得你哋小學嘅同學啦。